Welcome back to Prince JK TV Show。今日係 Day 3 of Korea Open 嗰個比賽嘅 trip。我哋頭先食完早餐就去咗比賽場地。好，應該比賽嘅時候見啦。呢個長線係幾多？可以嗎？咁我哋今日食咗午飯啦，之後咧啲比賽都完咗啦，我啲比賽完咗啦，之後咧我頭先就換咗呢件韓國嘅反轉衫，係喎，用我呢件香港衫，呢件香港衫去換呢件。耶 ，OK。咁我哋而家完晒比賽。今日嘅比賽。唔係今日我嘅比賽，而家裏面仲有比賽。不過今日唔使跟大隊翻屋企，唔係翻酒店，所以就可以自己去食飯。自由活動。自由活動，我同我朋友，我而家你都出過樣啦之前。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去一個要去用30分鐘嘅地方，車程要7個字。係，好啦，好遠，好啦，再見。再見。哇！嚇我啊！係緊咯。三、2、1。那個。我的 DS。哦。耶！買佢唔計啦，你出我。OK。3、2、1，卜！大力啲。唔明啊，得。20、30。哇！又咗啦！好慢啊，落得。50分我哋有，換最尾嗰度。最高分。換咩啊？嗰邊站埋一齊，即係換一啲，即係問下。佢應該係你可以攞兩個，一個30，一個20都得嘅。係咯。攞個分數。有50分啦。點啊？咁我哋頭先就去完 Outlet 咯，我哋翻咗去酒店擺低啲嘢，之後而家就食燒肉、韓燒。Hello。好。咁我哋頭先就食完燒肉，我哋而家翻咗嚟啦，酒店。好啦，咁聽日Day 4見，拜拜。